手腕竟然疑似傷痕，吳綺莉話：我可能講錯嘢。我咧見到你隻手咧，左手咧好似有條痕咁樣喎。邊個啊？你咯。係咩？係啊，左手啊。有條痕？左手手腕啊。係？係啊。唔係。唔係。冇喎，真係冇。睇真啲，應該係用紅色水彩畫嘅十字架嚟嘅。前日自爆15歲女女卓琳戒手，吳綺莉尋日如常開工。今日唔使翻學啊？有冇啲情況？抹眼鏡。OK 啊，OK 啊，有冇睇醫生啊？冇啊。你會唔會同佢出街嗰啲啊？我諗今日唔會啊，今日我自己會出嘅。係咪今日見心理醫生啊？唔係啊，唔係啊，唔係啊。其實係咪佢同學自殺啊？我諗你下次，因為人哋啲嘢你知我不嬲人哋啲嘢，我唔中意講嘅。見佢神情同語氣都咁緊張，應該係好擔心女女啦。你如果同傳媒講咗話去戒手咧，佢會唔會重大壓力啊？我諗可能我講錯嘢咯，唔係話大唔大壓力嘅，咁但係年代唔同咗啊，咁變咗係咯，即係大家嘅，等於我唔會去紋身咁，但係而家好興紋身咁，係咯，即係我諗慢慢去大家去協調咯。仲話自問一向都有關心女女嘅，亦都有同學校溝通，之後就行色匆匆咁去咗開工啦。20年嚟，蘋果出咗19次號外，政治、娛樂、國際大事，務求報道最新最快資訊。